桑完出翻嚟嗰下就有啲桑啊，真係有啲嘴錯啊，好似仲辛苦啊！但係除衫嗰下應該入咗去裏邊㗎啦，都暖暖地㗎啦，即係入咗去室內嘅地方㗎啦。咁但係都辛苦㗎，即係大家譬如話係咯，淨係爬上床嗰下其實都難頂㗎。咁打邊爐咧？打邊爐咧？打邊爐香港都興嘅，但係而家香港就興一啲就唔知同你哋同唔同咧。而家香港突然間即係呢一兩年興一啲特別多人就係嗰啲一人一爐嗰啲打邊爐方法，就唔係大家圍埋噓聲去嗰啲啦，就自己有自己管住自己嘅爐，就自己淥自己嘅，就懶係即係細個煲咁樣，細個爐咁樣咯。懶係衞生啲咁樣，咁但係啲料咧就都係分嘅，即係大家啲牛肉咁就一碟咁嘅，但係淥咧就落翻落自己一個煲度咁樣。香港而家就慢慢就興呢啲，你哋嗰邊興唔興呢啲咧？近呢幾年咧都會有你阿葉桂林講嘅呢一個一人一爐啊，喺廣東省啲食肆度出現，但係咧啲市民就初頭貪新鮮咧都幾喜歡去試嘅。其實我又幾驚而家咧就係有好多一人一爐嗰啲老細聽緊我哋個年代。咦，你想批評佢喎？我唔係話佢哋唔得啊，即係話其實啱啦。首先佢優點就一個就衞生啦，另外就即係你中意食咩味啊咩味，你中意清補兩鍋底就清補兩，我係麻辣就麻辣咁樣，即係呢個係優勢嚟嘅。咁但係咧就有時中國人就係咁得意嘅，即係中意大家聲嘅齊喺落同一個爐度爭夾一嚿雞啊咁樣，即係嗰啲感覺咯。咁我自己都對一人一爐就唔係話太過感興趣。但係喺廣州成氣候咧呢樣嘢，即係多唔多人中意做呢樣嘢？香港都幾多啊，而家越嚟越多後生一輩啦。係啊，我想知你哋嗰邊搞得起咧就係。廣州啊、佛山呢啲，因為啲市民其實都實在太為食啦，即係無論點樣，尤其冷嘅天氣凍咧，係啦，太中意食啦。其實所以冇乜邊樣係食唔到氣候嘅，即係你會發現一人一爐嗰啲其實又係爆滿，但係集體打一個爐嗰啲食肆咧，亦都係爆滿㗎。因為好冇位。我哋呢幾日咧，我前日有個 friend 咧係晚黑7點幾，想同埋佢太太咧就去 book 位去打邊爐咁樣，咁然後就等位等炒等到差唔多10點，後來佢兩公婆嬲起身，翻到屋企煮麵，即係冇辦法，都係打邊爐啊，落個麵啫嘛，嗰叫都係熱嘅，係咯。不過咧，我上去廣東省咧，我發覺你哋嘅邊爐啊，佢個鍋底咧有一樣嘢係即係比較香港興啲，就係興用竹底做鍋底喎，係咪啊？竹底係一個係，例如譬如食一啲蠄蟝啊咁樣，會放啲椰青竹水啦，係咯，椰青竹水啦。蠄蟝？點解椰青竹水加隻蠄蟝落啲竹度？嗱，佢係啊，佢將啲椰青咧就放翻落去竹水裏邊，嗰啲竹水好稀嘅咋，其實好似冇米粥咁，係見唔到嘅咁然後咧就用椰青竹水鍋底嚟到即係浸翻啲嘢食咁咯。咁個蠄蟝點用㗎？蠄蟝咪食咯。乜嘢？好犀利啊！唔係藥引嚟嘅呢個，蠄蟝係咪即係我哋田雞啊？其實同係咪即係嗰啲嘢？應該係嗰科啦，係嗰類型啦。嚇得我啊！同一個祖先咁樣嘅。不過成日覺得飲食方面咧，國內同胞嘅包容性係強啲嘅。香港人成日咩嗰啲咩野味啊嗰啲，成日都話怕鹹喎。你譬如你講蠄蟝，香港問有幾多人中意食咧？我諗真係唔係好多呢樣。不過葉冠霖一講到咧包容性啦，我又唔知道即係話喺香港嗰邊有冇呢種情況咧？就話我哋呢兩日咧媒體咧都喺度發現咗，即係就話而家有部分嘅食肆啊，講緊係部分，我都好驚影響咗大家嗰個。我就話咧打邊爐咧，翻收工啦嘛，3點幾翻㗎啦嘛，小明點啊？好難講啊！你講緊啲收工啦，即係啲兩個仔咧，就清水咧變咗湯底。我哋架車啊，生意做到領到盡啊！黃子，點啊？下區。喂，有個電單車落咗網啊！有個電單車落咗網，我唔係好明喎。我喺銅鑼灣打天橋落到去京士頓街口咧，嗰架電單車喺我右手邊cut咗，我再cut埋條影線，cut咗去最左手邊第2條線衝綠燈。點啊？關你咩事啫？又俾我全程拍晒喎！你咩事啊？而家如果拎上去 YouTube 咧，律政司又捉呢條友一個危險駕駛㗎啦。你得閒上多啲金融通啦，做埋晒啲咁無聊嘅嘢。唉，總之好笑啊！而家綠乜都可以搞啊！你當你咪警察咩？
我琴日先俾口供啊！我話告不小心駕駛，我話唔係啊，告危險駕駛啊，冇不小心都駕駛告啦。我話第3個。